個題目咧，最主要就係講關於我哋嘅泌尿系統。泌尿系統包括男女，我哋都今晚都會 cover 到嘅，都會講到嘅。你會見到我哋睇呢一度先，佢有腎嘅動脈同埋靜脈。咁啊，動脈大家都知啲血管啊，係將嗰啲新鮮血係啦運輸入去。嗰個腎嘅靜脈咧，就將嗰啲污糟用完㗎啦，咁啊回收翻嚟。咁所以咧，通常我哋畫圖咧就會係紅色嘅咧就係乾淨嘅，藍色咧就回收係靜脈血管嘅。咁啊，跟住咧嗰個腎臟啦，咁啊就係隔離呢一度係啦，我哋嘅腎臟個腎臟咧上邊呢一撇黃黃地咧，我哋成日講腎上腺就係呢一個位啦。咁啊好，下邊咧我輸尿管，再下邊咧就係我哋嘅膀胱，膀胱之後就尿道係啦。咁成個泌尿系統就係呢度咁多個部分，呢度咁多個部分咧係每一個部分都有機會出事嘅。咁啊，今晚咧都會講晒㗎啦。咁啊，我準備咗一條片俾大家咧，明白我哋嗰啲尿啊係由點樣產生出嚟嘅。即係呢條片本身英文，我配咗廣東話俾大家聽下。同大家分享下咧，點樣去我哋嘅尿液咧係點樣形成嘅嚇。咁啊，食物食咗落去咧，呢個小腸絨毛嚟嘅喎，吸收咗營養，咁啊變成糞便啦，冇用嘅廢物。咁另外喺血液裏邊咧，亦都會係將營養吸收咗之後冇用嘅液體咧，就會變成尿液。一般成年人我哋大概咧，全個身有4.5至5.5 litre 係血液嚟嘅。咁呢個血液咧就會透過一個腎臟嘅動脈咧，就流向我哋嘅腎臟嗰度咧，就進行呢個清潔啦。大概每分鐘咧，我哋嘅腎臟會幫我哋清潔半杯嘅血液嘅喎。咁啊，將有用嘅嘢就攞啦，咁啊冇用嘅廢物咧就會排走噶啦，變成尿液啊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啊你會見到呢一個咧，話個結構複雜到不得了嚇，呢一個叫腎單位，咁咧係好微細嘅嘢嚟嘅，係要用一啲好勁嗰啲嘅顯微鏡咧，先至可以即係睇到啊嗰個嘅腎單位係啦。咁你見到咧呢一個好得意喎，係咩嚟嘅咧？我哋睇一睇下。咁咧原來呢一個腎單位咧，佢會有個過濾器嘅，就叫腎小球，係啦。你會見到咧，透過呢一個咧過濾咗咯喎，咁黃黃地色嗰啲咧就係尿液嚟噶啦，咁咧佢就會去輸送翻去咧，就係我哋嗰個嘅膀胱噶啦。咁呢就透過呢兩條咧，係啦，就係嗰個管道啦，咁啊幫我哋咧。個尿管就幫我哋咧輸送，咁你會見到側邊呢啲肌肉喐下喐下咧，佢就係令佢咧一路要向下，唔準翻轉頭嘅，因為呢啲係廢物嚟噶啦嘛，尿液係冇用噶啦，咁啊要佢流走啦。好，咁我哋再睇下啦，咁佢一路流，就會流到入去我哋個膀胱噶啦。膀胱咧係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喎，哇！你睇下犀利，咁咧其實佢係會有彈力嘅喎，咁啊佢當我哋小完便就排空咗啦，咁佢慢慢又會儲翻啲尿液嘅，係啦，咁因為佢有彈性啦，可以鬆弛啊、擴張啊，咁所以我哋咧可以裝多少少尿咧，都唔使話哇即刻又好急啊要去啦。咁我哋正常我哋個膀胱咧係可以容量係400至600毫升嘅。當我哋嗰個嘅膀胱咧開始滿啦咁樣咧，咁咧我哋就會有一啲嘅神經咧就通知我哋嘅大腦，喂，而家就嚟滿啦，我要屙尿啦咁樣。When your bladder is full, the nerves alert the person that it is time to urinate. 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去小便啦。咁其實咧唔係咁簡單喎，大腦咧其實佢都做咗好多嘢㗎。大腦就通知翻我哋嗰個嘅膀胱肌肉，係啦，你會見到呢一個膀胱嘅肌肉咧，佢開始打開啦，打開，咁咧，然之後啲尿咧就可以出到嚟啦。咁我哋喺嗰個排尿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排出咧。95% 咧都係水分，有5% 咧就係啲廢物嚟嘅，包括有啲尿素啊、尿酸啊咁樣，即係一啲已經冇用嘅嘢啦。
咁咧，另外呢兩個就係頭先你會見到啦，叫做括約肌。咁咧呢兩個咧，佢屙完尿之後嘅小便完啦，咁佢會閂翻埋，緊緊合埋，就唔會俾佢咧再有滲尿嘅問題。哇，犀利係咪啊？我哋淨係小便成個過程原來係咁複雜嘅，咁所以咧一陣間就會陸續話俾大家聽，你缺乏咗啲咩營養或者嗰個平時我哋個生活啊，有啲乜嘢做得唔好咧，就會影響咗邊一部分啦。